住宅價錢買別墅，你會點揀？今日帶大家睇呢個別墅咧，總價140萬就可以攞到一套噶啦，實用率去到3000尺嘅。咁前後花園，用埋溫泉入戶，仲有私家車位嘅。咁呢度買嚟度假養老，啱晒你啦！咁依家我哋即刻入去裏面睇睇。咁我哋入到嚟咧，可以見到咧，我哋呢個已經係非常之大嘅。右手邊咧可以擺嗰個 BBQ 啊，開 party 啊。咁咧右手邊咧仲有一個套房嘅，咁可以作為我哋嘅長輩房。我哋依家就去睇下。呢個房咧空間都非常闊落嘅，帶埋一個套廁嘅。依家咧我哋入去睇下我哋嘅客廳係點樣嘅咧。可以見到咧，我哋客廳咧係做咗一個橫廳設計嘅，空間感非常之闊落嘅，帶埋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我哋呢邊咧，右手邊呢個露台呢邊咧，有一個咧我哋溫泉嘅。咁得閒咧翻嚟咧浸下溫泉，飲下啤酒，或者咧可以釣下魚嘅，呢啲咪又叫個享受咯。咁我哋依家即刻上去2樓睇下。依家咧我哋上到2樓啦，可以見到咧呢度嘅呢個天台露台咧係全正數嘅，可以喺呢邊咧飲下茶或者睇下書，係非常舒服嘅。咁我哋依家就去睇下裏面嘅一個房間。咁我哋2樓咧做咗2間房嘅，右手邊第一間房咧可以作為客房嘅，景觀非常之似正嘅，帶埋一個套廁嘅。咁我哋依家入到嚟睇翻第2間房，第2間主人房咧空間非常闊落嘅，帶埋一個浴缸嘅，可以浸住溫泉，睇下呢個海景嘅。帶埋套廁，咁呢個屋苑咧總價先145萬就可以攞低啦，首期都係講緊20萬嘅，而且咧1個鐘咧直達我哋港珠澳口岸嘅，半個鐘到我哋珠海市區啊，交通上非常便利嘅。咁中意呢個屋苑朋友咧，可以 call 我聽我帶你過嚟現場參觀嘅。